呢個係我能夠揾到災前被提嘅論證啦。咁咧就係有啲唔一定同意嘅喎。有啲人係覺得原來咧好多人係災中被提嘅。咁甚至而家有啲係多次被提嘅。咁去到尾啦，我再解釋下點睇啦。嗱，咁災前被提嘅論證咧，咁我都係主要揾聖經嘅。咁大家咧就可以喺聖經裏邊睇，就唔係話有呢個理論咁，然後咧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你有8個論證嘅。咁而家咧就而家係呢度咧，第一咧就係啟示錄第6至19章。啟示錄嘅6至19章裏邊咧係大災難嚟噶嘛，嗰啲印啊、嗰啲號啊、嗰啲碗啊咁樣噶嘛，咁係災難嚟嘅喎。但係咧喺6至19章裏邊咧係冇提到教會嘅喎。冇提到教會裏邊嘅，咁冇提到教會，等於佢被提咩？咁傾向似係啦，如果唔係冇理由教會咁重要唔提啊。咁咧嗱，所以呢一個第一咧就係話8點裏邊嘅第一點，咁而係有6章嘅，呢章係第一章 ，OK 嘛嚇？即係大家明白呢個寫法，咁你希望大家能夠一睇就知道跟住上邊下邊係點噶啦，有幾多章啦？好，啟示錄咧，自從第1至3章出現咗教會之外咧，第4至20章咧係只有第7章提到教會嘅啫。咁之後一直到最後一章咧，到22章先再提到教會噶啦。咁22章去到22章啦喎，啟示錄即係咩咧？即係話已經最尾結局嘅時候噶啦，係咪？因為教會再被提及。而開頭1至3章咧係嗰7個教會嚟噶嘛，係咪有提及？咁而喺中間冇啦，第7章就提到教會。第7章係咩嚟嘅咧？就係講144000喺地上被買贖嚟嘅人。咁地上被買贖嚟嘅人即係咩啊？即係教會咯，係嘛？即係咁樣啦。咁咧提到教會嘅啫，其他咧係冇嘅。咁解釋，所以最合理嘅解釋咧，係教會喺大災難嘅時候已經不在地上啦，得唔得？呢個諗法不在地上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最合理嘅解釋嚇，不在地上啦。不在地上即係乜嘢啊？已經被提咯，係嘛？已經被提啦。咁所以咧，災前被提咧係有呢一點嘅。咁呢一點咧係有第一點咧係8個論證裏邊嘅第一個，有6張 PowerPoint 嘅，有6張有6版嘅。好啦，咁睇下第2版先。咁第7章提及教會係已經被提在天上嘅咯噃。第7章點解咧？因為我哋睇第7章第9節啟示錄7章第9節。此後我觀看，見有許多的人，沒有人能數過來。係從各國、各族、各民、各方來的，站在寶座和羔羊面前，身穿白衣，手拿棕樹枝嘅。嗱，咁呢度有提呢件事咯噃。咁咧大聲喊着說：願救恩歸於坐在寶座上我們的神，也歸於羔羊。OK 嘛？咁呢啲人係咩人咧？就好清楚啦。然後咧。第13至7章，長老中就有一位問我啦：喂，你知唔知道着白衣嗰啲係邊個嚟㗎？好多人喎，數唔到咁多喎，各族各方各民嚟嘅喎，數唔到咁多喎。你知唔知佢哋係邊度嚟㗎？咁樣，我對他說：我主，你知道。嗱，咁呢個我主咧，我都講過好多次啦，唔同嘅場合。咁呢個主咧，你叫嗰個長老做主啊，即係咁樣。即係叫做主耶穌基督嗰個主啊，唔係呢個主咧喺呢個希臘文裏邊，當時咧係有2個用法嘅，一個咧係指主耶穌，得唔得嚇？即係上主。一個咧就係指我3個用法，一個係指我嘅主人 ，Kurios 咧係指我嘅主人。第3個用法咧就係阿 Sir 先生 Mr 尊稱，明白 Mr 尊稱。咁咧，所以我時都講有啲人就話保羅啊、掃羅啊，真係奇怪啦。去大馬色捉人嘅時候，喺路上俾大光照住，佢就話：主啊，你是誰？咁樣。咁你都唔知道佢係邊個，你叫佢做主嘅？咁烏龍嘅保羅咁樣。
咁其實唔係嘅，佢係阿 Sir 你邊位啊咁樣，明白？先生或者尊稱的呢位人士你係邊個啊？應該係咁樣嘅，就唔係咧話你咪叫做主你都唔知佢係邊個，求其俾我一照你就叫做主噶啦，咁兒戲嘅咁樣唔係嘅。咁咧就先生，尊敬的先生，你知道咁即係咩啊？咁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咧可能佢哋覺得對住呢啲咁大嘅人物話唔知咧係好唔尊敬嘅，所以調轉講咩啊？你知咁即係咩啊？你知即係咩咧？我唔知啊，我唔知，你知啫，我唔知。咁咧如果話我知道咁就真係知道啦。咁如果你知道即係我唔知啊，係咪？好啦。他對我說：我解你聽啦，這些人是從大患難中出來的，曾用羔羊嘅血把衣裳洗白淨了。即係咁樣明白嚇。咁咧佢羔羊嘅血洗白淨，喺大患難裏邊出嚟，喺第7章已經見到啦。咁呢個出嚟咧係離開咗，即係話佢唔係大災難裏邊唰一聲被提。係佢已經喺大患難裏邊咧，已經 out of 明白佢即係唔屬於大患難裏邊嗰啲人啦。咁呢度咧有另外一個用法係曾經都係用過 ek 呢個 ek 嗱，我哋成日呢個exit， 我哋 exit 咧就係出啊嘛。咁希臘文嘅出咧係 ek，咁啊教會 ecclesia 咧就係 called out out 出嚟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咧就呢個都幾重要嘅喎。嗱，咁咧就係。呢個第一點嚟嘅，就係第5章嚇，啟示錄第6章同埋第8至19章嗰大患難咧係冇提到教會嘅。咁於是咧大患難裏邊好多信主嘅人咧，佢哋亦都係因信稱義，可以被稱為信徒嘅。但係應該唔屬於教會，因為教會時代喺被教會被提已經結束，呢個冇個被字啊。教會時代在教會被提時已經結束，得唔得啊？咁樣，咁咧就喂，咁佢哋嗱教會就已經結束咗㗎啦，教會時代結束咗㗎啦，因為被提咗啦。咁呢群人被接上去，算唔算教會一份子咧？唔知算唔算？應該唔算啦。即係話咧就呢個教會已經結束咗啦，或者時代結束咗啦。咁即係咧，你係屬於我哋生命樹嘅會員。咁生命樹結束咗，咁你可能先想加入生命樹做相同嘅嘢，咁結束咗你唔算會員㗎咯喎。不過你係同道者，係咪？嗱咁所以咧，我認為佢哋可以稱為聖徒，不過可能唔屬於教會裏邊一份子，因為教會已經被提咧。咁就可以算為教會時代嘅一個終結。咁又唔係喎，只不過教會搬遷從地上上咗天上。咁而地上大災難裏邊嗰啲揾命搏信耶穌嗰啲人，明白下嗰啲人，咁都係聖徒啊，咁都係因信耶穌而稱義啊。咁因此佢都算係教會，不過咧佢就參加唔到地上嘅教會啦。佢咧就參加天上嘅教會啦，咁都得嚇。咁主要咧就係話咁如果教會已經被提，咁嗰啲大患難中信主嘅人算唔算教會咧？咁如果你用教會係已升咗上去被提咗咧，應該係教會時代終結了。咁佢咪係一個聖徒？咁就係咪屬於教會咧？可以講唔屬。但係如果話教會只不過係搬咗由地上搬咗上天，咁因此佢大災難裏邊信嘅都係聖徒，都係蒙恩稱義，因此都算係天上教會嘅人。OK 咁得。咁所以呢個呢係地上教會喺被提時已經結束，咁就好啲。呢度多咗個被字啊。好啦，咁呢個呢就係第一點嘅睇法嚟嘅。好啦，仲有一個問題疑問噃。關於第一點就係、其實冇提啊嘛，除咗六章8至19，第7章講一講嗰啲數唔過來咁多人之外咧，係冇提到教會喎，係咪？咁冇提到教會，會唔會係因為啟示錄著作嘅時候喺時序上面咧唔係線性嘅喎？
大家知道線性啊嘛，線性即係話一條線咁直過。咁啟示錄有啲咧係咁樣講一段，然後有啲係後邊就有個跟住嗰幾章又 overlap 咗前邊，明白係重疊咗。咁於是佢唔完全係線性嘅喎。不過喺重要嘅問題上邊，我哋嘅回答咧就係啟示錄內容喺有時候係並非線性嘅，係非線性嘅。有時咁樣，然後又咁樣，然後咁樣，明白下咁樣咯喎。好啦，但係全書咧係有相當強烈嘅線性時序嘅。全書整體嚟講，雖然係咁，但係有相當強嘅線性時序嘅。原因就係作者老約翰使徒咧係常用嘅字眼係此後我看見乜嘢。咁此後即係話呢件事之後，然後咧之後我又睇見咩？之後睇見咩？咁所以即係話咩咧？係都相當之線性嘅一條線咁寫嘅。雖然有啲唔係。咁咧就如果點解會 challenge 會挑戰呢個問題咧？因為如果唔係線性的話，咁可能其實後邊呢度冇講啦，係冇講啫。教會嗰段可能喺其他嘅地方，不過咧都喺中間大患難嘅咁啊嘛。咁但係其實咧啟示錄相當線性，咁咧就呢度嗰幾個大嘅災難咧，7個印，然後7個號，然後7個碗，佢係輪住嘅。排序嘅得唔得嚇？咁咧就唔係雜亂嘅，咁咧都係要留意到嘅。咁所以第一點咧，係叫我哋咧係知道6章8至19章講大災難裏邊係冇提教會嘅喎。咁而第7章有提咧，就應該已經喺天上啦，明白嚇？喺大患難裏邊出嚟啦。咁因此咧應該係被提咗啦。